好，大家好啊！呢條片呢係一個今年2026年拍嘅最新 update 咗嘅中一至中三嘅 Map Reading Skills 嘅片，因為都知道咧好多舊嘅同學們咧都係睇緊佢 N 年前中一我拍落嚟嗰條片嘅，咁但係嗰個範圍咧都只係限中一啦。咁中二、中三嗰啲咧嗰時嗰條片應該都未 cover 嘅，咁所以咧今條片就係希望咧同大家去重溫嘅。咁如果你中一嘅人類咧，一陣間去到中二嗰部分咧，你就可以黯然離去㗎啦。咁如果中二嘅同學你想要重溫埋中一嘅，咁你就係啦，你都要留到去中二啦。咁或者你想預習埋中三會學乜咧，你都可以睇到最後嘅。咁中三嘅朋友們咧，就唯獨是你哋咧就要留到最後啦。甚至乎我知道有啲插班生們咧，可能佢哋都會冇Map Reading 嗰本書嘅，咁都唔緊要。我哋要有嘅嘢咧，喺今日呢條片都會俾到大家嘅。咁喺講我哋學嘅 Map Reading 之前咧，中一嘅同學請注意啦。咁一開始咧，其實我哋9月嘅時候咧係教咗 Latitude 同埋 Longitude 嘅，即係經度同埋緯度啦。咁咧我哋係需要喺考試嘅時候啦，或者一個課程入邊本身有 cover 到嘅，咁所以我就照舊同大家去重溫一下先啦。咁 Latitude 同 Longitude 其實係乜嘢咧？係攞嚟分開地球唔同嘅位置嘅區位嘅。咁例如啦，我哋打橫嘅線，嗱呢個地球上面係你唔會喺現實世界度見到嘅，係純粹一個虛擬嘅線啦。咁呢個線咧，咁啊分開做赤道有 Equator 啦。咁咧就南迴歸線就係 Tropic of Capricorn 啦，北迴歸線就係 Tropic of Cancer。咁佢哋就係位於咧南北緯嘅23.5度嘅。咁點解係23.5度咧？你高中嘅課程就會 cover 啦，就係原因咧，佢哋喺夏天同冬天咧太陽照射嗰個嘅最集中嗰一點咧，其實就係喺呢兩個嘅地方。好，咁Latitude 同 Longitude 係做乜咧？Latitude 打橫嘅線啦，咁佢主宰嘅咧就係一個地方嘅氣候。例如果佢係近 Equator，即係話東南亞呢啲地方啦，就會比較炎熱同埋多雨嘅。近住 North Pole 同埋 South Pole，即係南北極兩邊咧，佢哋就會比較寒冷同埋少雨啦。咁呢啲咧，我哋係會用 Latitude 去講呢啲嘅國家係位於邊一個嘅緯度嘅。咁如果係近 Equator 嗰啲咧，我哋就會話佢係 low latitude 嘅 country 或者 city 啦，即係低緯度嘅地方。咁啊，如果係南北極咧，我哋就會話佢係 high latitude 嘅 country 或者係 cities 啦，即係高緯度嘅地方。好 longitude 咧就係打直嘅虛擬嘅線嘅，咁佢主宰緊嘅咧就係我哋嘅時區，即係話我哋要計時差，我哋要計 time zone 嘅時候咧，或者而家係 GMT 幾多啊，國際時間係點啊，其實就係睇翻咧呢個國家或者地區咧，佢位於咧係 longitude 嘅邊一個嘅直線，我哋會叫佢做經線嘅。咁好似個 Prime Meridian 即係乜嘢咧？就係呢個本初子午線啦，就係咁啱咧，位於喺英國格林威治呢個地方。咁英國格林威治個地方咧，亦都係國際時區嘅開始點嚟嘅。咁所以喺嗰度咧，我哋就係 GMT 加0啦。咁喺香港就快過英國8個鐘啦。咁所以我哋係 GMT 加8咁樣嘅。好，咁啊完咗之後咧，就正式進入到 Map Reading Skills 入邊嘅。咁啊，中一學嘅嘢相對都多嘅。我哋有 Map Elements 啦，有 Conventional Size 啦，即係地圖上面嘅一啲少少嘅 icon 代表啲乜嘢啊 ？Direction 啦，跟住 Actual Distance，即係話喺地圖上面兩個地方之間嘅距離，間且你就度到啦。但係實際嘅距離究竟係幾遠啊？就係 Actual Distance 嘅。咁最起咧就係呢個 Grid Reference，係攞嚟 show 緊呢個地方嘅坐標啦，佢哋嘅地點啊，佢嘅位置等等。好 Map Elements 係相對簡單嘅，得4樣嘢嘅啫，其他都並不是嘅。咁分別有咧 title 啦，留意個串法咧係一個 T 啊，因為咧你哋好多師兄師姐係會串咗 TITTLE 嘅。咁啊 direction 啦就唔係 compass point 就 compass pass 咁嗰個指南針嘅意思。咁但係其實我哋要嘅係 direction。咁 scale 就係方向啦。唔係 scale 係比例，係呢度有少少打錯字啊！呢個 scale 係比例嚟嘅，咁呢個 legend 或者 key 咧就係圖例啦。好，呢幅圖咧就係嗰個例子啦。My treasure map 就係呢個地圖嘅 title 啦，標題。咁 direction 就係右手邊講到北面係喺邊度啦。其他嗰啲正常一般情況唔會 show 嘅，只係會 show 到北面。咁如果有啲地圖係乜嘢都冇嘅話咧，咁即係話佢都 assume 咗咧向住上面嘅就係北面。咁大家都唔使舉手問個地圖係點解會冇咗 direction 啦。
咁然後呢度會有係 scale 啦。咁呢個 scale 咧，我哋普遍就唔會係1mm等於50km 嘅。呢一個因為 AI gen 出嚟嘅圖嚟嘅，咁所以點都係有啲錯漏㗎啦。呢個係 1cm 等於50km，呢個就比較有機會去咁樣嘅，係啦。好，但係咧呢一個 scale 嘅格式都會錯嘅喎，一陣間再同大家講下點樣嘅 scale 先為之啱。好，最後咧就係呢個 legend，即係話俾你知喺呢個地圖上面唔同嘅公仔究竟代表緊啲乜嘢嘅。咁喺呢個唔同嘅公仔代表緊啲乜咧？咁我哋就梗係唔會出圖先呢啲啦，咩山啊、燈塔啊、依啲啊、湖啊，唔會嘅。我哋會點咧？我哋會用 conventional size 去表示咧一啲地圖上面嘅建築物，因為一張地圖咧其實佢嘅紙係範圍好細啦，可能係 A3 紙，可能係 A4 紙，佢咧係冇可能每棟建築物都講到俾你聽佢個名啊，或者係佢嘅功用係啲乜，或者佢嘅土地利用係啲乜，係冇乜可能會講到嘅。咁於是乎咧，呢個地圖上面你就會見到好多呢啲細細嘅公仔，咁呢啲公仔咧，我哋會叫做 conventional size 慣用符號。咁點解要特登 highlight 呢堆咧？就係因為我哋普遍咧出題目嘅地圖咧會係1:5000啦，或者係1:20000嘅。咁佢入邊嘅 conventional size 嘅表示嘅方式亦都唔同，就好似1:5000嘅地圖咁樣。由於咧佢嘅 zoom 嘅範圍咧，即係類似相機啊 zoom in 咗、zoom 近咗啊，佢顯示嘅範圍就可以仔細啲啦。於是乎喺上面嘅 conventional size 就會出到一啲中文字，例如政府嘅政治啦，去顯示呢一個係一個 government office。但係1:20000嘅 government office 咧，佢只係會出到咧我哋嘅洋紫荊花呢個區旗嘅。同一道理，1:5000嘅地圖咧，寺廟佢出到個字字啦，但係1:20000嘅地圖咧係出唔到字嘅，佢只係會出到公仔，咁所以就會有一個廟宇嘅符號啦。咁下面呢4個咧就係你哋啲師兄師姐比較容易撈亂嘅 conventional size 嘅，咁包括係咧呢個左手邊係有社區中心 community centre 啦，會見到個人咧係一大一細嘅，唔知道係男仔定女仔，但係 toilet 咧你就會見到咧係一個男仔一個女仔嘅。咁至於下面呢個咧有個千秋，即係話咧俾啲小朋友玩嘅遊樂場啦，咁所以佢係 playground。右手邊呢個花花啦，可能係淨係種咗啲花嘅一個嘅花園或者花圃啦，所以佢係一個 garden。好，咁詳細仲有冇其他嘅嘢啊？如果我冇書咁點啊？嗱，呢一啲嘅 conventional size 嘅表格咧，係會出現咗大家橙色嗰本書 Map Reading Skills，即係中1用到中3嗰本嘅地圖閱讀嘅書嘅。咁如果冇嘅話咧，其實中1咧你 City 嗰本書咧，即係綠色嗰本啊。Using urban space wisely 啊，善用城市空間嗰本書嘅附錄咧，即係最尾嗰幾版咧都有嘅。咁冇咁點咧，其實就上網亦都會 search 到地政署啦，我哋有比例1:5000嘅地形圖嘅。咁應該咧就係會揾到呢啲，其實就係我哋頭先講嘅 conventional size。黑白睇唔到唔緊要，有彩色係啦。地政總署嘅測繪署嘅網上有㗎啦。咁呢個1:5000嘅圖啦。咁呢係1:20000嘅圖嚟嘅，咁啊另外啦，亦都咧去係啦，以防一啲插班生你唔知道啦，咁啊我哋咧有時都會撈亂醫院同埋診所嘅 conventional size 嘅，咁點樣可以分得好啲咧？咁我同啲同學仔都係咁講，如果醫院就係我哋做手術嘅地方咧，成地下都會血喎，血淋淋喎，咁所以個地下係有顏色，但係個十字架係冇色嘅。但係調翻轉啦，一般嘅診所就係街上面傷風感冒會睇嗰啲診所啦。咁佢都要話俾人知，離遠就話俾人知，我呢度有診所啊，你有需要就嚟揾我啦。咁於是乎咧，佢個十字架係會有顏色，但係個底就冇顏色嘅。咁所以我哋只需要記其中一邊咧，你就分得清個底有色嘅係 hospital 醫院，十字架有顏色嘅就係 clinic 診所啦。好，咁搞掂咗之後咧，我哋就翻去啦 scale 咯喎。咁 scale 咧嘅轉變咧，我哋有3種。第一種叫做分數式比例尺，英文 representative fraction，RF short form 就 OK 㗎啦。因為一般嘅題目咧都係話叫你去轉翻 RF 啦咁樣。咁如果 RF 呢個格式咧就真係一冒號5000，你見到個特徵咧就係冇英文字嘅。咁呢一個嘅讀法即係點咧？當你擺把間尺上去地圖上面1cm。你把間尺嘅1cm等於呢個現實世界嘅5000cm，冒號前面後面個單位要一樣，都係 cm 嘅。好，第二種咧就係叫做說明式比例尺，英文 statement scale，咁就會寫清楚咧嗰啲單位嘅。
係同上面唔一樣，呢個就係出個冒號一啲數字就算。但係 statement scale 咧係會有明顯地寫清楚 1cm to 5,000 cm 嘅，前面後面嘅單位都寫得清楚嘅。咁有同學仔就問我唔寫5,000 cm，我寫50m 得唔得啊？都冇問題，你可以照寫 1cm to 50m 都得嘅。咁比較常犯錯誤咧，就係師兄師姐們咧係會漏咗 cm 嘅，即係會變咗1 to 5,000 cm，咁樣就係錯嘅。我哋一定要咧前面 1cm 個單位要有啦，最尾嘅單位亦都要有。咁最後一款咧就叫做 linear scale 直線式比例尺。顧名思義就係要畫條直線，而呢啲嘅格仔嘅間距係1cm 一格嘅。咁當然我上堂嘅時候為咗大家唔好撈亂咧，係唔會叫你畫咁多格嘅，你就畫1格至2格就可以㗎啦。後面第3、4格係唔使畫嘅。咁呢個咧其實係將1比5,000 cm。1cm 啊嘛，咁所以1cm 喺個直線式比例尺咧係唔會 show 出嚟嘅，唯獨是佢 show 咗喺邊咧？喺個間距。你攞把間尺去畫呢一條直線嘅時候咧，每 1cm 要 mark 一 mark，咁所以每一個間距就係 1cm 闊嘅。咁一開始把0，1cm 咗之後，因為50米啦嘛，咁所以50啦。50咗之後1cm 就係100啦，150、200，如此類推，記得俾翻個單位 m。如果你話我唔中意 m， 我寫翻 cm， 咁點算咧？咁就係0啦，跟住5,000啦，跟住就1萬啦，跟住15,000啦，2萬啦，咁後面就寫翻 cm 啦。好，咁跟住我哋就去到 direction 啦。咁 direction 咧即係顯示方向啦，有3種嘅方式。第一種嘅方式咧就大家小學都已經學咗嘅 compass point 羅盤方位，即係東南西北啦。跟住就有東南啊、東南偏東啊、東南偏南啊嗰啲。咁啊，大家要記得嘅就係短寫啦，咁 N 係北啦，E 係東啦，S 係南，W 係西就 OK 㗎啦。好，然後咧就係 whole circle bearing 啦，係一個用量個氣度嘅嘢嚟嘅。咁係意思咧就係嗱，我哋同數學有啲唔同嘅，數學嘅量個氣擺法同地理科嘅擺法係唔同。地理科嘅擺法咧0度向住北面，順時針咁樣去度，即係話0跟住去到90度啦，180度、270度，翻返去終點咧就會係360度，兜一個圈順時針咁樣去咧就係 whole circle bearing 啦。好，咁咪快速測試下你對於呢兩款嘅了解先。咁你呢條問題就係問，如果我而家喺燈塔嗰度去呢個湖咧，究竟我向住邊一個方向去行咧？咁啊，由於我係遊燈塔，所以你個人就係企喺個燈塔嘅。咁你向住邊個方向去啊？俾3秒你，3、2、1。好，醒目嘅你哋都知道應該係 south 㗎啦。好，呢個搞掂咯喎，下一個。如果我今次要喺條湖嗰度去呢個山嗰度，係啦 ，from the lake to the mountains， 咁我去嘅方位係乜嘢咧？我係乜嘢 compass point 咧？3秒鐘，3、2、1，係啦。心水清嘅你咧就會知道，由呢個湖去到呢個 mountain 咧，應該係向住東北方嘅。咁東北方咧就係 north east 啦。OK， 好。下一版啦，嗱，除咗頭先嗰幾個啦，咁跟住就係最難呢個，就叫做 reduced bearing 啦。簡單啲嚟講，reduced bearing 就係將頭先 compass point 同埋 whole circle bearing 兩者結合嘅，即係話又有講出邊一個英文字，亦都有講過度數。咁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呢個嘅英文字咧，永遠係由 N 開始或者係藍開始 S 開始嘅。咁所以你見到啲答案咧嘅組合都係 N 幾多到 E 啊，N 幾多到 W 啊，S 幾多到 W 同埋 S 幾多到 E 咁樣。咁而另外啦，中間嘅角度咧係唔會超過90度嘅。點解咧？因為象限嘅意思係指1/4。如果我將一個360度嘅 pizza 分開4份，即係每份咪90度咯。即係話咧，其實你係唔會中間嘅角度係超過90度嘅。如果超過咗90度嘅話咧，佢就會由 NE 變咗去 SE 㗎啦。咁佢超過90度咁咪下面咁你寫翻 N 90度 E91度 E 咪唔啱咯？應該係下面㗎嘛，所以應該 S 幾多度 E 咁樣嘅。好，拆解一下呢個係咩意思？N 45度 E 意思係如果你嘅目標人物係呢一度，位於東北，咁你就要將量個氣嘅0字擺向 N，
順時針咁樣去咧，量度就應該係量度到45度嘅。而我哋要嘅 reduced bearing 嘅答案咧，就係要東北再加個角度，所以係 N45度 E。同一道理，如果你今次嘅目標人物係位於你嘅東南邊嘅話咧，咁你嘅答案應該係 S 幾多度 E 嘅。咁 S 幾多度 E 係乜嘢意思咧？就係指由 S 去 E。咁即係話你今次嘅量角器咧，零字係要擺 S 呢邊嘅，因為零係開始啊嘛。由 S 去 E 45度，咁所以個答案就係 S 45度 E 啦。同一道理，如果你嘅目標人物係位於西南方嘅話咧，咁你嘅答案嘅格式就係 S 幾多度 W， 即係話你嘅量角器零度要擺喺 S， 由 S 行向 W 中間呢個角度係幾多啊？就係45度啦。好，最後啦，就係由 N 行向 W 嘅，就係 N 幾多度 W 啦。OK， 好，咁我哋試下呢一個 task 先。如果我今次想問大家由瀑布行去呢一個樹林嘅 whole circle bearing， 究竟個答案係啲乜嘢咧？咁啊，留意到呢一個量角器有半圓啦，亦都有全圓嘅。如果你個量角器已經爛咗啊嗰啲咧，記得買翻個全圓。如果唔係咧，如果你目標人物喺左手邊咧，其實你就要度唔到啦，或者要進行啲加減咧，就有機會會亂嘅。好，咁所以好似呢度咁樣啦 whole circle bearing。我哋睇到量角器嘅 setting 係啱嘅，零字擺向北面，順時針咁去啦，號碼係啱嘅。咁由瀑布去到樹林嘅 whole circle bearing 係幾多度啊？3、2、1，啱啦！正確答案咧就係109度嘅。由於角度係有誤差，所以我哋接受加減3度嘅。好，問多你一條啦。如果我今次係想問你依個屋仔去到依個燈塔嘅 reduced bearing， 咁係幾多度啊？咁你見到咧，今次嘅量角器啊，因為燈塔喺屋仔，佢係喺佢嘅西南邊嘅，咁所以咧，你見到量角器個零字係向南喎，即係由南開始向西行咗幾多度咧？咁我嘅答案應該點寫咧？我要 reduced bearing 啦，3、2、1。冇錯啦，你 get 到啦，個答案就係 S20 度 W， 係啦 ，S20 度 W。OK， 掂晒。好，下一個打大佬啦 ，Grid Reference 格網坐標。咁咧，我哋嘅 Grid Reference 咧係有4位格網坐標同埋6位格網坐標嘅。開始之先，我哋嚟望下左邊幅地圖同右邊幅地圖。其實我哋嘅地圖咧得2款嘅啫，你會見到細格少少嘅，細格少少依個咧，其實就類似你玩相機咁樣 zoom out 咗、zoom 遠咗，於是乎你睇到嘅範圍係大啲，但係入邊咧就冇咁 detail 嘅，你睇唔到每個建築物叫咩名啦，咁所以咧佢係 larger area covered but less detail 嘅。但右手邊呢款嘅地圖咧，你會見到佢好明顯個方格係大啲嘅，而你望落去咧，每棟建築物個名亦都能夠清晰顯示嘅，就好似相機一樣，佢 zoom 近咗。但 zoom 近咗嘅唔好處咧，就係佢 cover 嘅範圍就會細啲啦，但係咧佢睇得清晰啲，所以 more detail 嘅。咁呢2款嘅格仔咧，都係有特定嘅格式。左手邊呢個圖係呢一個正方形，每一個嘅格網方格啊，正方形係5cm 乘5cm 嘅正方形嚟嘅。而右手邊呢幅嘅地圖咧，係10cm 乘10cm 嘅地圖嚟嘅。好，咁幾多 cm 呢個咧就係同 Six Figure Grid Reference 有關嘅。我哋稍後下一張 slide 就會有啦。咁我哋還原基本步先。如果我想揾呢個泰力工業中心嘅4位格網坐標6087係點樣揾嘅咧？其實嗱，而家目標人物就係呢一格，係咪？咁我哋咧就要睇究竟係邊啲嘅跑手跑緊呢條線。嗱，你見到咧就下面係啦，sorry，呢個又係有少少 typing mistake 嘅。而家呢個咧應該係60跟住61，係啦，60、61，即係呢個頭殼頂呢個字係錯嘅。呢2個人個接力棒個頭殼頂呢個字係錯，佢應該係60，佢應該係61。係啦，因為咧，當60攞咗個
接力棒嘅時候，佢跑，一日未去到61咧，其實都係60號自己跑緊噶嘛。咁當61呢個妹妹已經攞咗支棒嘅時候咧，咁啊跑，佢一路未交去俾62咧，其實佢係61嘅。咁所以咧呢兩個符號啊，記得個數字我寫錯咗，呢個係60，呢個係61嚟嘅。係啦，同一道理，你會見到打橫嘅橙色線啦，佢係北行線嚟嘅。咁啊87、88咁樣向住北面遞增，即係話87呢個美女子，藍色衫嘅美女子，佢攞咗嗰個接力棒之後，佢一路跑，佢跑到去88號交俾粉紅色衫嘅美女子咧，佢先功成身退嘅。咁所以咧呢一個範圍咧就會係60號嘅選手跑緊啦，同埋87號嘅選手跑緊。咁邊個跑先，邊個跑後咧？我哋咧永遠要知道咧係 Easting go first 嘅，即係東行線打垂直嘅線行先，打橫嘅北行線個 Northing 咧就係之後嘅，就好似咧畫一個 L 字咁樣，先睇直線後睇橫線，咁你就會得出咧我哋而家呢一個泰力工業中心嘅 Four Figure Grid Reference 係60787啦。好，如果我咧想揾 Six Figure Grid Reference 喎，係咪？咁呢個做法都係一樣嘅。由於咧，我哋無論佢係10cm 一格或者5cm 一格都好，我哋都要將佢平均分做10小格。如果佢呢一個嘅格網係10cm 乘10cm，咁即係每1cm 一格啦。如果佢係5cm 乘5cm 嗰隻，即係話相機鏡頭 zoom 遠咗嗰隻咧，咁咧每一格就應該0.5cm。咁呢個係要自己去畫翻個刻度出嚟嘅。咁我哋見到今次目標人物警署係咪？佢位於嘅就係出邊嘅跑手係06同埋67，咁所以係0667。但係 Six Figure 咧，我哋就要揾出06嘅邊一橛啦，同埋67嘅邊一橛啦。咁於是乎就會用到你自己畫嘅刻度啦。記得係一開始你第一條自己畫嘅線係叫1，就唔係叫0嘅，因為0咧就應該係佢本身06呢個就係0啦。畫到世界盡頭應該係9之後就應該到0啦，因為交咗棒俾下一個選手噶啦嘛，係咪？好，咁啊呢個入邊嘅做法都一樣，一個 L 字，咁所以咧06乜嘢啊？2，跟住675，你就會揾到咧 Six Figure Grid Reference 噶啦。好簡單，好，咁咧中一嘅就係呢度啦。好，中二我哋得一個 Map Reading Skills， 其實你已經學過啦。中一數學多邊形面積已經學過，咁我哋搞乜咧？純粹快速重溫。我哋地理科計面積咧，好簡單，數格仔嘅啫。總之咧，逢親佢呢一個係呢一個島仔，佢唔係填滿晒我哋畫嘅方格嘅話咧，咁其實佢就當一半，當半格。好似依度咁樣，佢而家有12格半格嘅，所以有12個 incomplete squares 啊。咁而我哋呢個地圖比例尺係1:5000嘅。假設我畫呢啲格仔係畫咗0.5乘0.5cm 一格，呢啲格仔啊，你自己畫嘅格仔0.5乘0.5cm一格嘅。咁咧，你嗰條數係會點樣咧？或者話我唔用0.5乘0.5cm啦，我假設我係用緊1cm乘1cm一格去畫呢啲格仔，1cm乘1cm一格。咁而家個情況係12格啊嘛，係 incomplete 嘅。咁 incomplete 我哋一概都係除2，咁所以12除2啦。咁啊再乘翻50乘50，點解啊？因為咧你係1cm乘1cm啊嘛，其實呢個我係需要1乘5000。再乘1乘5000，點解要乘2次？因為其實我哋嘅理論就係你要用幾多個正方形先鋪滿呢個度。咁而我哋正方形面積係邊長乘邊長啊嘛，係咪？咁所以佢咪會係1乘5000係一條邊，第二條邊係邊乘邊啊嘛。咁你所以你就要乘多次或者2次方。咁咧得出嚟嘅答案咧就係15000 m square 啦。咁如果咧你用緊0.5嘅話咧，咁你條式就要點樣去修改咧？就係都係一樣，12格 incomplete，所以係12除2，再乘翻咧0.5乘50。點解？因為你畫嘅格仔係0.5cm 嘅邊長，你要乘翻我個比例尺，即係實際係幾多？就係5000cm 啊嘛。咁所以咧，我因為懶惰，我就中意用50米，我就唔用 cm 嘅。咁如果我係用緊0.5cm 去畫呢個格仔，我條式係點啊？12/2開山括弧乘0.5乘50嘅2次方，咁咧應該係會得出咧
相同嘅嘢嘅，係啦。好，如果咧我今次加咗兩個完整啊，咩叫完整？好似呢個咁啊，呢個圖完全個格仔全部都係綠色，咁呢個咪完整嘅格仔咯。咁因為兩個完整加6個 incomplete，咁條式係點啊？咁就係2，因為完整就係2啦。2加6，6係唔完整啊嘛，所以除2啦。然後咧就乘50乘50，咁呢一個畫法咧就係假設你嘅格仔係1cm乘1cm咁樣畫嘅。有少少複雜，數學強勁嘅人類你好快就會 get 到。唔強勁嘅話，建議你當面再問多我一次都得嘅。係啦，我就唔強勁，我就純粹用一啲我覺得可以理解到嘅方式同大家去講解。好，中3瞬間嚟啦！如果中1、2嘅同學你可以撤退先嘅。中3嘅同學，我哋學嘅就相對多，但係全部咧都圍繞住一樣嘢，等高線圖 contour map。第一個我哋要知道咧，就係呢個地圖係會問你嗰個 vertical interval 垂直間距，即係話等高線之間佢相差幾多米嘅。咁咪80、100啦，咁即係相差20咯，所以20米就係 vertical interval 啦。咁如果咧，我想去計 gradient，例如圖中 W 去到 A 呢段斜坡有幾斜，咁咧我要計 gradient 喎。咁你需要做啲乜嘢咧？就係分子高度相減。W 係130嚟嘅，點解？因為佢過咗120，未去到140，中間130。減啲乜嘢？減80。點解係80？嗱，你見到呢條線係80啦，跟住咧應該係後面一條線咧都係80，即係話呢度係一座山 ，B 係一個山頂嚟嘅，下面係另一座山，中間嗰個平原位置就會係 A，咁所以都係80米高嘅，咁就分子高度相減。分母你要度到依一個斜坡喺你個間尺係2.5嘅，咁2.5係你自己嗰個地圖嚟㗎嘛，你係需要乘翻個地圖比例尺嘅。咁而左下角你見到呢個地圖比例尺係1cm等於5000 cm，咁都係一樣啦，因為我懶惰啦嚇。分子既然佢出米做單位，我就將呢個5000變做米啦，咁即係50米喎。咁2.5乘50就會計到而家呢一個實際嘅距離㗎啦。好，咁然之後啦，見到分子計到就係50啦，分母就125。咁但係呢個唔係我哋最中意嘅答案，因為我最中意嘅答案咧係1比幾多，即係話我要攞個1除翻佢嘅，係啦，冒號即係除啊嘛。咁其實你心水清你就會知道，一撳機就係125除翻50咪等於2.5咯。咁所以1冒號2.5啦。嗱，1冒號啊，冒號後面嗰個數越細，代表緊呢個斜坡越斜。就係咁啦，越大就代表緊呢個斜坡越平緩。OK， 越斜英文就 steeper 啦，平緩就 gentler 嘅。好 relief feature， 咁有啲乜咧？我哋睇你本 textbook， 應該係呢個。嗱 relief features 咧就係我哋點樣利用個等高線去睇到呢一個地方究竟係現實世界嘅乜嘢嘅地貌、乜嘢嘅地形。咁第一個 concave slope。咁 concave slope 咧，即係凹波，好似呢度咁樣，好似俾人攞隻手指撳咗落去呢個斜坡度，撳凹咗佢嘅。咁呢個係有啲咩特別咧？就係山頂嘅位置係斜啲，山腳嘅部分係平啲。套用翻呢個 contour map，越斜等高線越密，所以你見到山頂位置即係高度高啲嗰啲啦。咁啊越密條線即係代表越斜咯，山腳就越闊，橫切面就變咗咁嘅樣，俾人撳咗落去，撳扁咗咁樣。咁呢個 concave slope 凹波。調翻轉 convex slope 咧，山頂部分平緩啲，所以等高線 contour line 分得開啲。咁就山腳部分咧就斜啲，所以就等高線黐得埋啲。咁呢個圓頂山一個小小獨立山丘，跟住後面啦 valley 同埋 spur 就係最難去理解嘅。咁啊現實世界 valley 同 spur 係同一時間出現嘅。咁我哋點樣喺個圖上面去睇咧？嗱，睇嘅就係等高線嘅高度同埋佢個形狀。等高線嘅形狀如果係 W、M、V 字呢啲，好明顯就係一個提示，讓你知道咧，佢唔係 spur 就係 valley 㗎啦，唔係山咀就山谷嘅。咁然後點樣分咧？嗱，你見到 valley 嗰啲嘅等高線咧，佢係指向係向住高地彎曲嘅。見唔見到呢啲等高線向住高地彎曲，就係 valley 凹入去嘅山谷。調翻轉。如果係 spur 嘅話，就會係啲等高線咧向住低地去屈曲嘅，咁就係山咀啦。
好，下一個就 settle，兩個山頂之間冇落到平地嘅，中間仲係高地咁掕住過去嘅，咁你就會見到啦，係啦，未去到平地，所以呢個都係400米高嘅。如果 cross section 橫切面就咁嘅樣。好 cliff 啦，就係咧見到等高線攬埋住嘅，攬埋住就好似咁樣。因為咧所有嘅等高線圖就係幻想你隻雀仔喺上面望落去地面。咁如果係一個垂直嘅陡坡，一個懸崖峭壁咧，你應該係望唔到個底嘅等高線，所以佢會攬埋住嘅，攬埋住嗰啲就係 cliff 啦。好 ridge 係啲乜咧？同 saddle 好容易係會混淆嘅。咁啊 saddle 係兩個山頂，中間有啲高地連埋 ridge 係3個山頂或以上，即係好似八仙嶺咁有8個嶺，呢啲就 ridge 啦，山脊。好，大致上就係咁啦。咁咪本書嘅答案就係依度啦。咁你有需要就自己 cap 低啦。應該係本書第86頁嘅答案嚟嘅。好的，繼續去啦。仲有幾版啫？好嗱，cross section 頭先講過啦。咁啊，其實點畫嘅咧？而家唔會叫你畫嘅，唔會叫你即係都係做 MC 嘅啫。咁但係你要識搞啦，識睇啦，係咪？圓形呢個代表山頂，呢個山頂。呢個山頂400米，一定高過300米，所以一個高一個低啲。中間其實個 settle 嚟㗎嘛，中間係高地嚟嘅，所以300米高300米高就係中間 settle 呢度啦。咁反而咧，我想大家去睇一樣嘢咧，就係佢哋之間係咪可互見 intervisible？ 如果咧可互見嘅意思就係我企喺我同你嘅朋友，唔係我同你嘅朋友添，你同你嘅朋友一人企一個山頂。如果你 say 個 hi， 佢 say 個 hi， 你見到佢，佢見到你，中間冇遮冇掩，咁樣就係 intervisible。如果中間無啦啦有座山，對起遮住咗你哋天各一方，咁就係唔 intervisible 啦。或者你嘅朋友喺山腳，又俾個山頂遮住喎，咁你係望唔到佢嘅話咧，咁都係 not intervisible 嘅。好，咁然後仲有啲咩玩呢？最後就係呢一個 cross section，有時佢都會 MC 問你，哇呢個 cross section 咧對比現實世界放大咗幾多倍啊？垂直誇大率 vertical exaggeration 要計嘅，點計？垂直 vertical scale from 邊度 ？from 你呢個 cross section 嘅 Y 軸啊，每1cm 好似佢咁，每1cm 100啊嘛，係咪100、200咁樣遞增上去？咁啊1cm 係100喎，咁你對翻寫翻嗰個比例尺。Vertical scale 就係1:10000咯，因為100係米嚟㗎嘛，但係冒號呢個 RF 係要萬啊嘛，即係加多2個0啦 ，cm 做單位啊。咁咧分母係搞乜嘅咧 ？Horizontal scale 抄地圖嘅，打橫嘅抄地圖，打直嘅垂直嘅講高度，咁所以垂直嗰撇咧就係 Y 軸嘅 cross section 嘅 Y 軸就係分子1:10000，分母抄地圖1:10000，咁啱呢個地圖有冇放大？放大咗1倍，即係點？就係放大咗1倍啦，係啦，即係有冇放大？冇放大咯，即係本身嗰個情況係咁就係咁，就係咁樣啦。咁起碼知道條式嘅啫。再嚟多次啊，分子由你嘅橫切呢個 cross section 橫切面圖嘅 Y 軸睇翻1cm 相差幾多？而家唔使你畫嘅，但係你都要睇啲 MC 上面嗰啲 option 啱唔啱㗎？係咪？咁跟住分母就係睇個地圖嘅啫，就咁。最尾嘅答案係用 time 去表示，就唔係1比幾多啊？1比幾多係 gradient 嚟㗎。好，咁咧就有冇其他嘅 example 啦？自己睇書，睇書邊度睇呢啲 cross section 係咪？跟住點樣畫？係啦，畫完之後好似呢個咁樣 Y 軸嘅就係1:10000啦，因為100係米嚟嘅，我要冒號變翻做 cm 做單位，咁啊分母就係抄上面呢個地圖1:50000咁樣啦。嗱，有時咧嗰啲地圖啲 scale 咧未必喺上面嘅，但係喺個題目上面係會有嘅，即係一開始個 intro 啊，所以就唔好 miss 咗嗰啲 intro 嗰啲啦，係啦，條式喺呢度噶啦。Vertical scale over horizontal scale。OK， 好，咁我諗大致上就係咁多啦。係啦，大家加油 ，good luck，UT 加油，考試加油。有唔識再問，係咁先，拜。